喂，陳子欣，李象仁，我哋都橫掂放咗，我哋去間玩具鋪買啲小玩具好唔好啊？嗱，你唔好嘥錢啊，成日攞埋晒啲零用錢去買嗰啲玩具仔，你同我好好珍惜媽咪俾你嘅錢，知唔知？話你咁都知㗎，好啊好啦，係過去啦，去揀呢盒啊。我揀邊盒好咧？不如我哋揀我的世界。黃婷婷，你想揀邊盒啊？嗱，如果對我嚟講咧，陳子欣咧係我最中意揀嘅就係呢盒。我撐呢盒，婷婷係咪你出錢啊？你自己有錢咁咪自己俾咯。一盒就係10蚊啫，我湊下我有冇銀包，我有冇錢先？有啊，老闆啊，我揀一盒煩人鵝咯，煩人鵝咯。老闆俾你嘅，唔係。我哋都未買完，未揀完，你唔好等我啫。好啊，你啲錢從我俾翻我嚟出錢。黃婷婷，點解你要咁樣啊？買玩具少嘢啫喎，你唔好鬧李象仁得唔得啫？陳子欣，我揀我的世界，你先俾你。老闆係咪10蚊啊？好啊，10蚊啦。唔該晒。呢3盒嘢俾你啦。唔該晒老闆。陳子欣，呢個俾你嘅，呢個我俾李象仁你嘅。我自己拆。差唔多好嘢嘅。我算啦，橫掂都係我仲買佢哋伙伴嚟嘅。等下先。小你拍你，對唔住，我拍錯咗咧。陳子欣，你睇下你嗰個點樣啦？同你一樣。